依個位置夠開闊嘛？今日睇一間咧位置開闊，同埋係唯獨一間嘅毛坯嘅4分1型別墅嚟嘅。呢個單位就喺我哋嘅爛情灣畔啦。咁呢個建面係103方嘅，咁呢個前花園咧相對就比較大啦，但係側花園咧仲係可以嘅。目前係毛坯嘅狀態，自己裝修好 OK。咁入嚟咧先係我哋呢個飯廳位置，呢個廚房方方正正嘅。咁目前咧呢邊係我哋大廳，呢個採光面夠細啦。目前毛坯狀態都有呢個採光面嘅。後期嘅話，呢度可以移出側花園，成個空間又闊咗好多啦。2樓同樣都係2個房，1個洗手間嘅。先睇我哋呢個大嘅房間先。咁出邊咧就係睇到我哋成個花園嘅景觀嘅。呢個樓間佢夠細闊，夠細軟嘅。跟住過嚟咧就到翻我哋呢個洗手間啦。呢個咧係可以做到乾濕分區嘅。仲有呢個第2個客房，採光都係到位嘅。目前喺3樓嘅露台咧，睇出係成個景觀超級舒服嘅。樓間佢夠遠啦，綠化夠多嘅。後期自己搭翻個陽光棚喺呢度，呢度就有個晾衫房噶啦。跟住咧呢入邊咧就係主人套房嘅，呢度較闊嘅空間，同埋咧入邊咧仲有我哋一個獨立嘅衣帽間嘅。咁衣帽間對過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空間啦。呢個別墅位喺我哋爛情灣畔呢一邊嘅，爛情灣畔地勢比較靚，位置比較中心嘅，而且呢個單位呢個門面夠晒開闊，停車方便，同埋樓間距咧夠靚嘅。咁佢目前係103方，毛坯嘅狀態，140幾萬你就可以做業主噶啦。如果你想玩毛坯嘅，就記得過嚟睇佢啦。